近排睇到網上嘅爆紅拍拖好去處，第一位居然係夜釣墨魚喎。呢排喐啲都35、6度，夜釣邊夠殺㗎？梗係去釣日水啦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啊！今日我就同一班朋友包咗明哥艇去北水嗰度 fit 友。呢一年嚟都比較忙，都冇乜時間去剪片啊。之後希望有多啲機會嘅話，可以剪多啲片同大家分享我嘅釣行啦。嚟到北水就不得不用呢一隻淘寶5蚊雞嘅醜女人木蝦啦。聽講呢，仲殺食過啲幾10蚊嘅日本蝦嘅。由於女朋友之前冇 fit 過友啦，所以明哥呢就好有耐心咁樣同佢講解點樣去 fit 啦。再收行條絲，有阻力，識。好細隻啊！係啊，咁勁嘅單鬚啊！佢喺我綁緊釣組嘅時候呢，就已經 fit 中第一條友啦。你可以教，係啦。哇！拎起隻魷魚嗰陣，佢居然噴水啊！噴水，好彩唔係噴墨啫，咁咪我今晚實死啊！佢點都會噴㗎，佢上水嗰下冇噴，唔係啊跌。你睇下佢啱啱拎起個面罩諗住戴，點知又中啦！哇，好勁啊！俾你睇晒啊！之後我都開齋整翻條先，又係單鬚，就揸住隻蝦咁樣，好係啦，拖住。知道，唔該。係我幫你影。你幫我影，佢專心 fit 友，佢而家好勁啊！話說今日呢就漚緊打風啊，所以出到去呢都成35、6度，所以我哋都做足防曬措施，同埋買咗好多嘢飲啊。同船嘅朋友呢亦都打咗西瓜嚟，喺稍後呢就會發揮咗呢個關鍵性嘅作用。哦，有 feel。你有冇得咗啊？草女人啊，爹。指高啲，係啦，向後挨。指光向後挨，可以影張相。上半場魷魚嘅咬放呢都幾好嘅，例如好似而家咁樣啦，朋友中完之後呢，我喺隔離呢就即刻中多隻啦。OK，唔該，唔使影啦。好多水。釣咗隻魷魚砸倉之後，艇家就話去釣下膠魚加餸喎。嗰啲人都係拖緊膠喎。係喎。船頭拋咗幾槍呢，就已經即刻有口啦。我哋起咗2條膠魚之後呢，就嗱嗱聲上岸食個飯先啦。喺度6棍。上半場已經差唔多飲晒啲嘢飲啦，上到岸見到士多呢，就嗱嗱聲買啲嘢飲補充下先。我哋似牛啫。咩啊你？
利，犀利，有料到。犀利！哇，呢只都大喎，有啲 size。呢個時候我哋基本上已經熱到溶噶啦，就全靠呢個西瓜保命嘅啫。快啲攞！拎嘢啦！快啲攞！但係其實呢一日都仲未算係最熱，因為之後我哋會喺香港歷史最熱嘅一日，再次出發去北水拖膠。欲知後事如何，就請看下回分解啦。總結返今日釣行啦，咁我哋夾埋呢都有大概30零口啦，唔算話特別多啊。咁不過艇家明哥呢已經好盡力咁樣幫我哋揾位啦，始終都未入季啦。咁啊，其實佢都好有耐心咁樣幫我哋去解魷魚啊，或者去教我哋點樣釣嘅。咁啊，希望之後呢可以再揾佢包船釣個魚啦。多謝大家睇到呢一度啊！中意呢一條片嘅朋友，麻煩留言、讚好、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我哋下次見。